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會教大家畫一個黑色嘅桌球咁樣啦。咁我哋會用到呢一啲acrylic 嘅筆去到畫嘅，大概係咁樣嘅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好，咁我哋跟住落嚟就開始起稿先。咁我哋首先準備一本畫簿先。一本細嘅畫簿，支鉛筆、擦膠都擺晒喺度啦。我哋首先畫一個十字先，將呢張紙我哋分開一半。左同右差唔多大啦，揾下嗰條中軸喺邊，擦一擦先。跟住就打橫一半。度一度，應該就係一半噶啦，微調一下啦，呢度差少少，攞支筆度一度都得。好。咁而家我哋畫個圓形啦，可以準備。圓形嘅話咧，我哋揾咗嗰個點先，四分一個咁樣畫咯，好似有啲太大。而家畫咗半個，我想細少少。咁一般我都會畫多幾條，跟住俾自己去擦一擦，擦咗啲唔要嘅。好，畫完個圓形，我哋就可以去下一步啦。咁我哋呢個桌球都定一定入邊嘅一個曲面嗰個地方先，因為好似眼球咁樣。又係啦，擦一擦。畫返個圓形。中間寫返個8字先。好，大概起住呢度先。咁我哋自己執一執個圓形同個8字。好，咁時間關係咧，我就執咗啦嗰個圓形同埋8字個部分。有啲輔助線都拆咗㗎啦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畫翻入邊嘅一啲反光啊。呢幅畫比較重要都係呢啲反光嘅位置，有個窗啦，呢度有個影啦。呢邊都有嘅，左右都有一個影，啲反光嘅位置，底部都會有嘅。好，咁我哋抹一抹嗰啲位置先。咁我執咗個稿之後，呢個係最後嘅版本啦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因為我哋用呢隻acrylic 嘅筆咧係比較唔透明㗎，咁佢覆蓋力好勁。咁呢啲鉛筆稿我哋都唔使擦㗎啦，我哋可以留翻喺度。嚟緊我哋會揀一隻
灰灰地帶紫嘅顏色嘅，去油咗個背景嗰度先。咁啊，我哋用之前咧，睇一睇先，應該係629啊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跟住我用啦。我哋搖一搖先，擺後面邊邊部分，我哋慢少少。咁話咁快我已經油完啦，不過我可以見到呢度有啲地方係唔夠實色啊，可能係紙我都第一次用，佢比較吸顏色，咁我陣間會油多次嘅。咁我就油完個背景啦，我油咗差唔多都3次啊，咁啊先比較實色。咁嚟緊我哋會準備黑色啦，油一油嗰個球嘅部分先。黑色嘅話喺呢度，應該係611啊，611號。咁我哋可以油啦，邊邊又係小心啲，唔好咁快啊！好啊，咁我大概係畫到呢一度啊。咁啊，呢個白字嘅部分都係黑色嘅，但係我哋唔油住，我哋油咗嗰個後面背景先。我哋會用一隻比較黃黃啲嘅色，626啊，同埋呢個600白色嚟嘅，去做一個漸變啦，一邊白一邊黃嘅。咁啊，做個漸變喺度。咁啊，呢度係一個窗口嘅部分嚟嘅，我哋都係由一啲白色啊、淺藍色落去先，有啲黃黃地嘅度，做一做嗰啲風景。
跟住落嚟咧，會用啲啡啲嘅顏色去有一個窗框嘅部分。咁啊，呢度會有少少草叢咁樣，我哋加翻啲喺入邊，用啲點嘅手法啦，有啲黑色。好，咁啊，大概係咁樣啦。咁我哋而家做下陰影嘅部分啦，喺左手邊呢邊會淺灰色啲嘅，咁啊慢慢加深啦，去到後面。咁啊，呢度會有啲反光嘅部分，可以畫一畫啦。咁啊，捽一捽啦，我哋。
邊嗰度冇咁直啦，加翻少少一啲波浪出界嘅感覺俾佢。好，咁啊，左邊搞完，我哋就一陣搞右邊啦。咁啊，都一樣啦，呢邊淺色啲。咁啊，要快少少，就整個心俾佢。因為佢乾咗咧，就好難做到嗰種漸變嘅啦。要少少速度啦，呢度。好，咁啊，去埋下面度少少反光啦，可以。好啦，咁最後就畫翻個8字俾佢啦，我哋喺呢度啊，跟翻住。咁下面呢個光位又係咯，都係要快啊！喺佢未反應到嘅時候，我哋已經要做咗個顏色俾佢啦。補一補先，跟住再到黑色。好啊，咁啊 perfect。